攰，搵食啊，大佬！呢個世界一街都係錢，遍地都係女，邊個能夠下決心就可以揸得贏？邊個能夠把握到機會就出人頭地噶啦？我勸過你腳踏實地噶啦，呢度有份洗廁所嘅做住先咯，唔好發夢啦。喂，睇下成年幾鬼黑，乜都睇唔到。都唔係啊，天光之後就會好靚啦。你又等一個機會啫嘛。係啊，有單嘢揾你幫手。我哋需要一個專業嘅演員，我覺得你係，今次你就係男主角。一定要好好地把握呢個機會，大展拳腳，努力咁創一番事業。我一定紅透半邊天的。做人如果冇夢想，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啊？憑咩啊？你點頂啊？頂到嘅，你頂唔到，頂到嘅。其實命運始終掌握自己手嘅，我心中嗰一團火係唔會熄噶。你啲信心自己啦，你掂嘅。要有自信啊！你是最好的，你知道嗎？你對我嘅鼓勵咧，我會記住嘅。你得㗎你，努力！